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新漢嘅 YouTube 頻道。咁今日咧就好高興啦，嚟到灣仔我哋一個經銷嘅新嘅場地啦。咁喺呢一度咧係擺放咗我哋最新嘅 SME 嘅 Model 12 Mark II 嘅呢一個嘅唱盤啊。咁想今日咧趁呢個時間咧同大家介紹下。咁呢一隻Model 12 Mark II 咧，佢其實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叫做鑽石嘅finish 啦嚇 diamond finish。咁其實喺西方人嘅角度裏邊咧，一個75週年嘅鑽石嘅婚姻嘅紀念咧，其實佢通常會用就係用呢一個嘅diamond， 即係金鑽嚇，我嚟做一個嘅代表啦。咁正好咧，就係 SME 咧，佢呢一個唱盤咧，其實亦都係紀念佢75週年咧，係一個嘅特別版本嚟嘅嚇。咁所以咧，佢都好多細緻位嚇。佢連呢一個嘅唱片紮根基呢一個咧，佢都有刻上咗咧，係1946年嚇。咁呢一個唱盤咧係實現咗咧係一個即係一個好細嘅體積啦，但係一個係一個high mass 啦，或者我哋叫一個質量好重嘅一個唱盤嚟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咧，佢呢個主盤嚟講咧係會有一個係避震嘅設計啦，阻離嘅隔離嘅控制啦，都係無非咧都係可以做到一個嘅化震嘅作用嘅。咁而喺佢嘅入邊咧，主結構咧就會見到有一個軸承嘅 bearing 啦。咁呢個 bearing咧其實係一個19mm 一個精鋼啦，有一個高度嘅打磨去完成嘅呢一個咁嘅軸承啦嚇。咁佢套咗入去呢一個嘅青銅嘅軸套裏邊嘅。咁呢個轉動嚟講咧就好順滑啦，咁同埋亦都係好減低咗嗰個嘅噪聲嘅嚇。咁繼而咧佢入邊咧就係有個帶動啦，咁啊摩打帶動一個嘅子盤，再帶動咧呢個主盤嘅嚇。咁而呢個主盤咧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話佢除咗個有一定嘅重量啦，佢去到4.6嘅公斤啦。咁佢個表面咧有一層好特別嘅物料嘅。咁嗰個物料叫做 ISO-DAM。咁呢個物料咧其實係會有一個好好嘅阻離嘅作用啦，咁去透過一個鑽石嘅切割啦，咁同埋做一個嘅係特別嘅處理，係壓咗喺呢一個嘅唱盤上面。咁無非咧都係可以令到個唱片咧放喺上面嘅時候咧，佢做到再配合埋佢呢個特別嘅唱片壓咧，咁可以做到咧呢個唱片咧係盡量好貼到喺呢個轉盤上面嚇。咁而頭先講緊嗰個嘅摩打咧，呢個摩打咧係比早期嘅 Model 12咧係行一個嘅直流嘅設計咧，呢個係轉咗做一個嘅交流嘅摩打嘅。咁講開個摩打咧，我哋都唔可以唔提咧，係側邊有一個控速。咁呢個控速咧，其實佢就係用咗一個雙正弦波嘅設計嘅概念喺裏邊嘅。咁再加埋入邊嘅供電咧，亦都係同嗰個主底板咧有做一啲嘅隔離啦嚇。咁其次嚟講咧，佢用入邊有一個 DSP 嘅技術啦，咁獨立控制33同埋45啦。而佢呢一個嘅控速裏邊咧，我哋見到呢個大型嘅旋鈕咧，其實可以再做翻一個速度嘅微調，去到0.01% 嘅段數，可以逐級咁去調校。咁咧其實我哋去做翻個測速嘅時候咧，其實都發現嗰個轉速咧係好穩定嘅，同埋係嚟講咧係個調校可以好微細嚇。咁整體呢個唱盤咧，其實係個做工係非常之好啦。咁因為 SME 嗰個嘅要求咧，佢嗰個公差咧係去到5個 micron 啊。咁5個 micron 嚟講咧係一個即係精度好高嘅一個喺工業上面一個嘅要求啦嚇。咁而呢一隻嘅 Model 12嘅 Mark II 咧，
除咗係頭先講緊呢個唱盤本身嘅結構技術之外咧，不得不提咧就係佢一支唱臂啊。咁今次呢一支嘅唱臂咧，其實亦都係提升咗嘅。咁過往咧Model 12咧，其實可能大家都有少少印象，佢係跟一支叫 F309嘅唱臂啦。咁嗰支唱臂咧係用一個鎂合金嘅。咁今次咧佢係提升咗，係用一支叫做 Model 5SME5，而且咧係 5I 添。I 咧代表咧 improved， 即係改良咗。咁呢一支唱臂咧，佢係唔係金屬嘅喎？佢係用咗一個高密度嘅聚酯，係透過 CNC 咧係一體成型咁車製出嚟嘅。咁呢一個唱臂咧，其實佢嗰個嘅諧振點咧係喺音樂嘅聲學嘅物理上面咧係比鎂合金咧更加優勝嘅。咁呢支唱臂安裝啊調校咧，其實都好方便嘅。咁最後咧就係要講翻就係話呢一個嘅 Diamond Finish 咧，其實佢係一個特別嘅處理啦。咁啊係SME 自家嘅工廠係透過 CNC 去做出一啲咧係放射性好似鑽石嗰個切割嘅光芒咁樣咁嘅感覺。咁咧大家如果係仔細去近啲去睇佢嘅時候咧，其實係個感覺好靚嘅，同埋喺後邊咧喺個臂板嘅位置咧，我哋亦都見到佢有一個特別嘅 Diamond Series 嘅一個嘅處理喺度，有個裝飾喺度啦。咁其實整體個唱盤咧都係好靚啦嚇，咁都好建議大家咧有機會咧可以上嚟睇睇佢，同埋咧聽聽個聲音。咁大家如果對我頭先嘅介紹，對於 SME 呢個 Model 12嘅 Mark II 嘅 Diamond Series 呢個唱盤有興趣嘅話咧，不妨咧留意我哋下邊嘅資訊欄，咁咧聯絡翻店家係啦，咁啊約翻個時間可以上嚟聽聽睇睇呢個唱盤。咁我哋今日嘅介紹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或者有唔同嘅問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嘅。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